今日係6月26號，阿摩生日快樂，恭祝你福壽與天齊，慶賀你生辰快樂，年年都有今日，歲歲都有今朝，恭喜你，恭喜你！首先要感謝阿莫咧長期以嚟嘅支持啦。阿莫咧係一個比較低調嘅觀眾嚟嘅。咁啊，當初第一次咧1對1嘅時候，我仲喺度諗啊，呢個邊個嚟嘅咧？咁生面口嘅咧，係咪嚟尋仇嘅咧？咁啊，經過咗之後咧，先發覺原來唔係。咁阿莫咧係同我有啲同類型嘅，係啦。大部分時間咧做觀眾就掛機多嘅啫，唔係好出聲嘅。咁所以又太低調，咁啊唔係好知道佢嘅邊個啫。咁啊，到再後嚟啦，了解你多咗啦，我覺得你係有一種思想家咁嘅氣質嘅，係啦。雖然有時可能你一啲嘅諗法，未必能夠可以歸納出一啲好實質嘅形態，咁但係你會通過好多唔同日常所見到嘅嘢，甚至可能只係一隻遊戲入面嘅一句對白，你就會有一啲自己好個人或者比較獨特嘅一啲嘅諗法。咁有時可能都一啲比較模糊嘅輪廓啫，咁但係我覺得會係凡事會因應呢啲嘢去真係會作進一步嘅深度嘅思考呢。喺現今呢個社會其實冇咁常見，係啦，好多一啲實質嘅思想或者諗法其實起初都係從一啲模糊嘅概念嚟啊嘛，咁所以都唔好睇小自己有呢個能力，係啦，識思考呢，後生仔係會比較少見嘅。咁啊，另外除咗思想加氣質之外咧，我發覺阿 Mod 仲有樣嘢同我好相似嘅，佢就係乜嘢都涉獵嘅遊戲大師嚟嘅。Steam 都係堆滿咗一堆未掂過嘅遊戲啦，係咪？咁啊，所以咧呢方面，我覺得應該都除咗好有共鳴之外咧，應該好多空間可以俾我哋更加多機會交流一下呢班封塵已久嘅遊戲。係啦，咁啊，再一次多謝阿 Mod 咧一直以嚟支持啦，咁啊，希望你新一年都繼續順順利利啦。